係今個禮拜咧，嗰個 CCL 係反映咧港股恒生指數就跌破咗23,000點嗰個禮拜，咁啊連續2個禮拜下跌啦。咁呢個就係喺舊年5月之後再第一次出現連續2個禮拜下跌嘅。咁但係個幅度係收窄咗嘅，因為上個禮拜跌到差唔多0.8%，今個禮拜只係0.1幾，咁所以嗰個下跌都唔係話一個轉向好差掉翻頭跌嘅情況，咁而亦都喺5個禮拜而家都係守喺159呢個位，咁係有啲係整固嘅階段啦。咁同埋如果睇翻細嘅指數咧，其實嗰個中小型單位其實都係有少少升，所以今個禮拜其實跌都係大型單位嗰度跌嘅，咁所以拉到去整體跌。咁同埋咧4區裏邊咧，其實咧就3區都係升，就只係九龍嗰邊跌。咁啊，九龍跌得多少少，就美孚拉低咗少少啦。咁新界其實升到1.9，都係一個比較大嘅 percentage 嘅上升。咁啊，主要嘉湖嗰邊升咗差唔多10%。咁呢啲就有啲追落後嘅，因為之前喺低位嘅7,500蚊，咁而家升到9,000幾。咁啊，但係咧就係開始都有啲阻力嘅。咁我哋見到咧就係嗰個買家同業主咧，其實業主個心態好強，佢哋都好睇好後市嘅。咁但到翻轉買家咧就相對保守一啲。咁而家咧就算業主冇反價反得太多咧，反而係啲買家咧就變咗係還翻個價咧就還得低啲啊。咁變咗同嗰個業主個差距咧，我哋聽翻嚟都可能有5至10% 嗰個差距。咁而家成咧可能都要肯就買家嘅嗰啲業主嗰個價調翻少少，佢哋先可以食。咁但係咧，始終就係都係大部分嘅業主都係比較強硬啲。咁連續跌咗2個禮拜之後啦，咁下個禮拜可能會有啲回穩翻都唔定嘅。即係我哋見到喺其他一啲數據上面，所以就而家都係睇緊喺可能159、156呢個位置整固。咁之前我哋話第三季嗰個165個目標咧，咁相信應該7月就到唔到咁快住㗎啦。咁要睇到去8月嘅時候先。如果係過完呢個世界盃啦，咁亦都係個股市最近做翻好少少啦，一手盤又開始重新再推動啦。咁啊睇下嗰個反應，咁啊可能嚟緊去到8月嘅時候就會比較明朗一啲。咁去到8月咧，咁隨住而家多咗啲新盤出嚟啦，咁都幾個大盤嚟緊排緊隊係推嘅，咁就嚟緊呢個禮拜又睇下個新盤推嘅時候個反應係點樣樣，咁啊先後市，因為好多業主咧都會睇住呢個市況，咁佢哋又比較強硬一啲，咁而家咧就如果一手嗰邊都做個市，佢反應都良好嘅咧，咁就變咗睇啲買家就會可能佢要追翻上嚟先至可以買得到啦。